喂，Hello，大家好啊！浩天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咧啲冷氣機嗰個匹數，要點樣揀啦？咩係匹數啦？咩係變頻啊、定頻啊、窗口機啊、分體機啊，或者係多聯機一拖二啊，咁我都會今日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咁樣同大家傾一傾嘅。我見到你好似都有準備一啲 PowerPoint 喎。哦，係啊，我已經係啊，係自己揼咗一個 PowerPoint 啦，咁係就希望喺一陣間講嘅時候就等大家可以更加清楚啲啦。咁啊，亦都會有啲有個概念啦，係啦。咁我亦都會分享一下我平時做嘢嗰啲相啦，咁可以同大家去更加貼切啲去知道嗰個實際發生緊啲咩事咯，都係會。即係你呢一段片就係話翻俾你聽，就係話係教啲即係分享啦，嗯，一啲經驗話俾你聽，就係話屋企應該點樣去選擇冷氣機，係啦，冇另錯啦。外選擇個匹數。冇錯啦，係因為都夏天啦，咁其實好多人咧，佢可能係一個新嘅單位啦，或者係諗住即將換冷氣機嘅時候，佢唔識揀啊，佢唔知道到底自己係要啲乜嘢，要啲咩匹數啊，係要定頻啊、分體啊、變頻啊、窗口機啊，大家都冇概念嘅，咁亦都好常話要咩一拖二啊咁樣啦，咁我其實今日我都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咁等你哋大家去做一個選擇嘅時候，起碼都有個概念，去知道啊，其實我係需要一個咩嘅冷氣機。要需要啲乜嘢嘢，等自己去揀嘅時候就唔會咁容易就揀錯咯。嗱、好啦，咁樣講一講啦。咁其實我哋都會略略咁好基本、好基礎咁樣去講一講點樣去揀一個冷氣機。咁亦都會講一講啦，變頻、定頻有咩分別？因為其實好多人都係同埋包括啲客咧都好疑惑啊，咩係變頻啊，咩係定頻啊。咁我陣間都會略略咁講一講嘅。咁亦都會講一講窗口機啦，咁啊最常用咧，大家都窗口機啦，咁亦都係同講下分體啦，同埋多聯機嘅，呢啲我哋都會講一講嘅，係啦。嗱咁啊如果好概括嚟講，大部分嘅師傅都係話100尺就用一匹，85尺就用匹半，咁啊200尺就要用兩匹嘅，咁啊如此類推啦。咁係一個好粗略嘅估計，去估算嘅。咁啊，好多情況下，係咪100% 啱咧？咁啊唔係嘅。咁咩情況下需要去考慮有啲額外嘅考慮嘢啦？咁都係話太陽光係啦，太陽光係一個好勁嘅一個熱量嚟嘅。咁啊，例如係你向東啦，你向西啦，或者係你一個天台啦。咁你其實呢啲大部分嘅情況下咧，嗰啲太陽光都會曬住呢幅牆嘅。咁佢咧就會一個好勁嘅一個熱量，去令到你間屋咧就會變到好熱嘅。咁亦都係可能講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例如係玻璃啦，用玻璃啦，或者係冇遮冇掩一個嘅廚房嘅。咁你煮飯嘅時候咧，咁其實你炒餸嗰啲熱量咧都係會供晒出嚟嘅。咁亦都係你本身個人怕熱啦，或者你係用啲好容易即係好發熱嘅裝置嘅，即係例如話係聽 HiFi 啊，最常見係聽 HiFi 啦。咁亦都可能係你用一個比較勁嘅電腦嘅，例如係我自己用緊4090啦。咁可能喺我開電腦之前係間屋係27、8度嘅，咁一開咗咧，好快就已經係31度咁上下㗎啦。咁其實呢啲所有嘅嘢咧，其實會係一個熱嚟嘅，會令到你個室內嘅溫度就會升高啦。咁亦都係一啲係例如 U value 比較高啲嘅嘢啦，例如係你係唔係一個石屎牆嚟嘅，可能係一個鐵皮屋啦，即係貨櫃屋啦，亦都可能係木啦，或者係你玻璃面積比較多啲嘅，例如係你係一個玻璃幕牆嘅嚟寫字樓啦。咁呢啲情況咧，其實嗰個熱量都我哋個考慮咧都要係大啲嘅。即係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一個尺數大細，其實要同多唔多個熱源，即係有冇多個，譬如多啲人喺度又唔同啊，係啦，係咪？你或者你喺入邊有 BBQ 咁又唔同計法嘅，係啦，即係唔關冇錯啦，尺數大細嘅，係睇個熱能。係啦，尺數係一個好粗略嘅估算嚟嘅。咁啊，一陣間轉頭都會講一講啲常見嘅熱量係乜嘢啦。咁我亦都會同大家解釋下嘅，都會係啦。咁啊，分區域啦。咁首先咧，我哋一定係建議一個區域用一部冷氣嘅，即係咩意思咧？就譬如一間房就用一部冷氣，一個廳就用一部冷氣，係啦。咁啊，好多人咧，好多客咧，佢哋都好中意咧，就係話我喺廳用一部冷氣就打滿晒全屋，係講緊係兩房一廳嗰啲嚟嘅喎。咁啊，好多客咁同我講嘅話 OK 嘅，冇問題嘅。咁當然我哋唔會阻止佢啦。咁但係當你去設計一個冷氣嘅時候，即係我哋就唔會建議你房唔裝冷氣啦。當然係，即係你可以用一部冷氣機去吹殺佢嘅。咁但係你實際上咧，你得到啲乜嘢咧？你可能有少少涼浸浸啦，唔係好凍啦，用多咗電啦，即係你會好多咁嘅情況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係講一部冷氣係一個區域係啦。咁啊，千祈唔好話一部冷氣我要吹兩間房，
吹埋入廳，好多好多嘅係啦，好多都係咁樣諗嘅，咁啊盡量就冇咁樣做啦，係啦，因為你部冷氣機你會長期都會搶到好勁嘅，係啦，就盡量就冇咁樣啦。咁冷量啦，咁即係其實我哋常見嘅係 BTU 啦，即係我哋好多話我1800 BTU 啊，或者係kW 啦、kilowatt 啦，咁都好多呢啲咁嘅嘢嘅。咁係講緊嗰個冷氣機佢可以做到出嚟嗰個冷量。咁呢個冷量我嚟做啲乜嘢嘅咧？咁我就係用嚟抵消一個熱量嘅。咁熱量係咩咧？你可以當係一個人啦。咁你係譬如我1個鐘頭我要食1碗飯嘅。咁你唔俾冷氣，即係你唔俾飯佢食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越嚟越餓啦。咁你咪要食，即係佢咪越嚟越肚餓咯。咁你咪越嚟要食越嚟越多飯咯。咁其實熱量都係咁樣嘅。你唔開冷氣嘅時候咧，佢係會儲住咗喺間屋裏邊嘅，即係佢會越儲越多，越儲越多，越儲越多啦。咁熱量咧，佢都係無時無刻會有嘅。咁所以咧就係譬如話，如果你買一部冷氣機，你其實根本上你係供應唔到1碗飯俾佢食嘅時候，咁你咪只會係越嚟越唔夠凍咯。甚至乎你係開極都唔涼咁解咯。咁其實好多時咧就係你個 BTU 嗰個匹數嗰個揀細咗啦，咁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咯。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冷氣嗰個風速啦。咁其實咧我發現好多客咧佢哋都話唔夠凍。咁唔夠凍咧個最主要嘅原因咧就唔係話個匹數唔夠，匹數夠嘅，咁而係佢嗰個風，佢將個風咧好多時開一格啦，甚至乎其實佢開好大風，但係嗰個出風位咧係已經係太過污糟去塞住咗嘅，咁根本都冇風吹到出嚟。咁所以你個冷量你根本都做唔到一個室內一個嘅熱交換咧，咁你其實 keep 住咧都係唔夠凍嘅，係啦。咁就除咗匹數個風量其實都好緊要嘅。咁回風咧，第二樣咧比較緊要嘅就係回風嚟嘅。咁啱啱講過啦，咁其實佢係做一個熱交換啦。咁如果你個回風嗰個令到個室內嗰個溫度嗰個熱交換咧效能差嘅時候咧，咁你其實你基本上你係降唔到幾多溫度嘅。咁最常見啦，好多客啦，佢哋係設計公司啦，佢幫你設計將一部冷氣機就收埋咗一個盒入邊嘅。咁你嗰個情況咧，其實你根本回風你係吸唔到出邊嗰個室外嗰個客廳，譬如客廳啦，你根本吸唔到出邊嗰個溫度嚟嘅。你吸嚟吸去都係其實嗰個裝修嗰個木殼入邊嗰個空氣嚟嘅。咁你降嚟降去降個溫度咧，都係嗰個木殼裏邊嘅溫度嚟嘅。咁你就會影響咗，其實你根本都係唔夠凍，你打唔勻。其實就唔關個匹數事。我哋遇到好多客人㗎。咁其實咧佢都係話，其實一個100尺嘅單位，咁佢哋房嚟嘅，咁佢咧就話我一匹我唔夠凍喎，我諗住裝部2匹。咁其實咧就冇意思嘅，因為你根本都係吸唔到風，你做唔到一個降溫嗰個效果，咁所以你嗰個匹數係已經係唔係一個影響呢個冷量嘅一個因素嚟啦，已經係。嗱咁製冷量啦，咁最常見嗰啲型號咩07、09、10咩22、25咁其實都係講緊佢個 kilowatt 或者係佢個 BTU 嚟嘅，咁呢個係一個參考嚟㗎啦。咁如果你以一個定頻嚟講嘅話咧，同匹數。佢嗰個製冷量會係重要啲嘅，因為佢嗰個BTU 係定咗嘅，咁所以咧佢嘅 BTU 越高咧，咁佢嗰個製冷量就自然越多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變頻機嘅時候咧，咁就唔係啦。咁你雖然同匹數啦，咁其實你嗰個製冷量係咪咁緊要咧？唔係嘅。咁我呢個下邊你會見到啦，咁我就會有一紮嘅數據出咗嚟啦。咁大家都會見到，可能佢嗰個 BTU 係一個係8000幾啦，兩個8000幾啦。咁有啲你會見到係9000幾嘅個 BTU 係要大啲喎。咁我揀嗰部10嗰部9200嘅係咪會凍啲啊？快凍啲啊？如果你變頻機咧就唔係嘅。咁我陣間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嗰個點解會唔同嘅。咁講一講啦，熱量啦，咁係喺邊度嚟嘅咧？咁最主要最大嘅熱量咧就係一個太陽光嚟嘅。咁太陽光即係講緊係去曬落你幅牆度啦，曬落你個窗度啦，咁去傳入屋嗰個熱量嚟嘅。咁即係簡單啲嚟講，譬如你喺一個球場，一個戶外嘅球場，你見到個金屬欄杆，你擺隻手落去嘅時候，或者你喺沙灘嘅時候，你就咁唔着鞋踩落啲沙嗰度，其實你都 feel 到係熱㗎嘛，你會縮㗎嘛。咁其實只不過係佢呢個已經熱量已經係收集咗個太陽嘅能量，佢係已經儲存咗喺度㗎啦。咁換句話説，即係話，如果你喺屋入邊，你根本儲存咗呢個熱量嘅時候，咁你個屋個溫度只會越嚟越高。咁所以你嗰個冷量咧就係要揀一個合適嘅冷量咧，就要去抵消呢啲熱量。如果唔係咧，你間屋咧過唔到溫不特止咧，就會越嚟越熱嘅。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如果遇到呢啲熱能比較多嗰啲咧，你就需要可能個匹數要加大啦，冇錯啦，抵消翻佢啦。冇錯啦，咁最常見啦就係天台嘅，因為天台咧其實你嗰個天台咧，如果你個隔熱層做得好嘅，當然冇問題啦。咁有啲佢可能本身個隔熱層做得唔好嘅時候，咁佢其實儲咗好多熱量喺度嘅，咁佢就會變咗就係話裝咗
以呢個尺數嚟計咧，佢裝咗合適嘅匹數，但係依然都係 keep 住唔夠凍。點解咧？就係個問題就係出在太勁啦，嗰啲熱量太過多熱量啦，佢根本都唔夠足以去抵消嗰個熱量，所以就會 feel 到咦點解我要開20度啊，開好低嘅先至可以叫做好少少，係啦，就咁嘅情況咯。咁啊啱啱亦都講過啦，人啦其實都係一個熱量嚟㗎啦，例如咧燈啊，即係譬如嗰啲 LED 燈啊、死燈啊、射燈啊、嗰啲氛圍燈啊、氣氛燈啊，好多嘅，好多啲裝飾燈嘅。咁啊最簡單就係你擺喺手埋盞燈嗰度，佢哋 feel 都係熱㗎嘛，係啦。咁你例如啲火油條都係熱㗎嘛，咁其實種種都係熱量嚟嘅，係啦。千祈你唔好以為我擺嚿嘢，我擺一嚿嘢喺嗰個角落頭嗰度，喂佢點會關點會令到個間屋唔夠凍啊？咁其實一嚿就係，但係如果你10嚿儲埋嘅時候咧，咁你呢個熱量咧其實就係我哋要計埋落去嘅。咁亦都係個單位嗰個面數啦，即係譬如向街嗰個方向比較多啲嘅意思係啦，即係譬如話，如果好似喺呢張圖啦，左手邊嗰度啦，咁其實佢一字形排開嘅，咁其實咧佢只不過係得一面咧係會俾太陽照到嘅。但係如果唔係喎，你好似我哋右手邊嗰度咧，佢一個 L 位一個曲尺位啦，咁其實佢係兩面都係受緊呢個太陽光照緊嘅。咁其實呢個即係直接咁樣講就係話，佢受呢個太陽照射嗰個面積咧就大咗，咁所以佢嗰個吸收個熱量咧就會大啲嘅。咁呢個都係一個計算嘅一個因素嚟嘅咯，係啦，即係一個考慮因素係啦。咁啱啱講過啦，個風量啦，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啦，個風量。咁咧佢其實嗰個風量嗰個原理咧，只不過係大家當一個風扇咁樣啦。咁咧佢其實嗰個降溫嘅原理咧，佢就係將佢一個不斷咁樣吸，不斷咁樣吸，佢吸晒室內嗰個熱嘅空氣，佢吸咗落嗰排凍開嗰度，然之後咧佢就經過一排凍開嘅佢就變翻咗個凍空氣就吹翻出嚟啦。咁就千祈佢就唔係一個去憑空咁樣製咗啲凍冷氣出嚟嘅，係好多人都以為咗我開咗冷氣，佢係就咁不斷咁樣製造啲凍嘅冷氣出嚟，其實就唔係嘅，佢係要靠吸咗室內一啲比較熱嘅空氣，然之後咧就經過咗佢排開，就過濾翻一個凍空氣吹翻出嚟嘅，係啦，呢個先係一個真正嗰個冷嘅循環，一個熱交換嚟嘅，係啦。咁你個風速你開得越快，即係令到你呢個室內嗰個空氣個循環就越快。咁你室內個空氣循環越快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令到嗰啲熱空氣咧就更加快入到部機嗰度，然之後就變翻凍空氣吹翻出嚟嘅，即係呢個一個熱嘅循環嚟嘅。咁所以有陣時咧面積比較大，你個出風機唔夠嘅時候咧，我哋通常都會建議啲客咧去裝翻一啲嘅循環風扇放喺地下度啦。咁啊目的都好簡單，就係令到呢個空氣循環大啲嘅，就會個效果會更加好啲啦。咁大家都可以上啲機電工程署啦，咁其實好多小冊子咧都係教晒大家咧盡量就放多啲風扇，令到室內嗰個空氣循環更加好，咁個製冷量就會更加好，同埋會更加慳電嘅。咁啊講過啦，回風啦，回風都係一個影響凍唔凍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咁啊簡單啲嚟講啦，譬如話我吹一個單位嘅風出嚟，譬如啦，咁佢就要吸翻一個單位嘅風落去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你個位根本上你係裝到好貼啦，即係好貼嘅天花啦，你根本你吹出嚟嗰個風嗰個量，譬如假設啦一個 meter cube 吹出嚟啦，咁佢要吸翻一個 meter cube 嘅空氣入去㗎嘛。咁但係你個空間唔夠，你只能夠吸到0.5嘅時候喎，咁會有啲咩事情發生咧？嗱，譬如你吹風出嚟係1個 meter per second 咁啊，say 咁樣啦。咁如果你個空間吸風細咗時候咧，咁佢嗰個吸風量佢會快咗嘅。咁吸風量快咗會有個咩問題出現咧？第一，有機會出現啲肥肥聲啦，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第二就係佢嗰個積塵嗰個能力會大咗嘅。咁點解咧？因為你嗰個吸風快咗啊，因為你嗰個你空間嗰個空氣嗰個體積唔夠去吸啊，咁所以令到佢嗰個吸風個速度會變快咗。咁吸風個速度變快咗咧，佢就會令到嗰個吸引力咧會大咗。咁啊，所以周圍嘅塵咧就會更加容易去聚積埋落去嘅。咁啊，變咗你嗰啲隔塵網會更加容易污糟嘅。咁亦都係例如係好多分體機啦。咁點解咁容易積塵咧？就係因為啲師傅咧佢裝得太貼，佢裝得太貼嘅時候咧，咁佢又要去彌補嗰個風速嘅時候咧，咁佢嗰個風速就會吸得更加快，就會更加容易積塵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咁樣咯。咁啊，亦都係啦，啱啱講過啦，個回風空間變細啦，即係佢係裝咗一個空間裏邊，佢根本佢都吸唔到出邊嘅空氣嚟嘅，吸嚟吸去都係根本個籠入邊嗰啲空氣嚟嘅。咁啊，第一個情況就係佢根本都過唔到出邊個溫度。第二就係佢會有一個冷短路嘅情況出現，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譬如話佢已經吸到吸無可吸啦，佢有機會會吸到佢吹出嚟個冷氣，咁佢
吹出嚟個冷氣俾佢吸咗落去咧，咁佢就會經過個 sensor，佢就會誤以為咦好似夠凍咯喎，屋呢個空間已經夠凍咯，咁佢就會開始停機啊，或者佢開始行變頻啦，好多咁嘅情況咧就會出現唔夠凍嘅情況，咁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咁所以點解好多客佢話誒唔夠凍喎？咁其實唔夠凍係好多原因嚟嘅。咁如果大家真係諗住裝修，睇咗呢段片咧，真係盡量咧就唔好做嗰啲將成部機擁實晒，裝晒百葉嗰啲，就盡量真係唔好用呢啲咁嘅設計啦。即係盡量都係裝呢，即係呢啲你其實都係裝機嘅時候要注意嘅。冇錯啦，即係冇太貼天花啦，等佢有啲位有啲空氣可以去翻回風嗰度。冇錯啦，咁啊準啲。係啦， Okay。咁啊嗱當然啦，我都明白啦，好多屋苑咧，咁其實佢本身嗰個設計咧係真係唔夠回風嘅。咁呢啲就真係另計啦，即係例如係天晴間啦，呢啲佢咧本身嗰個窿咧係即係本身已經係有大校晒窿㗎啦，已經係咁佢嗰個空間佢真係唔係好多機裝到嘅。咁呢啲真係冇辦法就冇辦法啦，當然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全新嘅位有晒位嘅去設計嘅時候咧，咁大家就記得注意呢一點咯，係啦，尤其是係大家諗住做入場嘅時候，咁啊一定要更加去留意呢個嘢咯。好啦。咁啊嗱，控制遙控器個温度啦，咁你聽落好似好簡單啦，咁其實咧好多客人都誤會咗嘅。咁咧佢成日都拎住個遙控啦，10度、16度、20度、24度，咁其實咁到底呢個温度係咩意思咧？咁其實呢個係一個 set point 嚟嘅。set point 嘅意思即係話你要期望嘅室內温度。咁啊好多客都誤會咗，因為我部機唔夠凍喎，撳16度係咪會凍啲咧？絕對唔係嘅。你撳24度係咪出24度嘅冷氣咧？唔係嘅。撳27度出27度嘅冷氣咧？都唔係嘅，咁呢個咧只不過係同一部冷氣機講，我想要個室內温度，譬如我開24度，我想要個温度佢做到24度嘅。你開16度，你想要室內温度做到16度嘅，只不過係咁嘅意思嚟嘅啫。咁就唔係話啲客人咧話，我唔夠凍，我係咁撳低啲嘅，冇意思嘅。只要你到唔到嗰個温度咧，你撳幾低咧，都係冇意思嘅。咁所以咧就唔好淨係一味較低，係啦，因為我哋發現好多客人咧，佢哋話唔夠凍喎，咁係咁撳16度，16度都唔夠凍喎。咁但係拎起個遙控器睇嘅時候咧，原來佢開咗一格風，咁啊。點解唔夠凍咧？其實就有原因嘅，係啦，就唔係話淨係單靠嗰個温度，而係佢嗰個風量，係啦，風量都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嚟嘅。即係有時我發覺咧，係咪有啲咧，你校到好凍，但係個風量校到好細，咁就會滴水㗎係嘛？有機會嘅，係啦。如果你風量細嘅時候咧，咁因為佢嗰個風量佢出得太慢啦，咁佢咧變咗佢如果佢嗰個温差本身比較大嘅時候咧，咁就好容易會起倒汗水嘅，係啦。咁如果你本身都有滴水呢個情況嘅，你開翻大風咧，其實好大機會都可以令到即係減少咗扇葉有倒汗水呢個情況嘅。嗱咁啊，而家就講下變頻同埋定頻啦。咁其實就好多人都問嘅，係啦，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嚟嘅，甚至乎有人以為變頻就係冷暖，咁其實唔係嘅，係變頻唔係冷暖咁嘅意思嚟嘅。嗱咁啊變頻啦，咁其實咧簡單啲嚟講啦，佢嗰個製冷量可以變啊。點樣變化咧？即係譬如話佢個壓縮機，因為佢壓縮機咧，佢嗰個頻率係可以改變啊。變頻嘅意思就係講緊壓縮機轉動嗰個頻率可以改變，即係佢可以快啦，佢可以慢啦。而定頻機就唔係嘅，定頻機佢係得一個速度嘅啫。咁所以大家你會見到咧，佢嗰個BTU 個製冷量咧，佢係 standard 咗嘅，佢得一個嘅啫。但係反而嗱，你睇下下邊呢度如果你係變頻機的話咧，你會見到咧佢有一個最低值啦。同埋一個最高值啦，咁只不過佢依家係講緊可唔可以放大嘅？用個手指放大，係，咁變咗會啲網友會睇得清楚啲。好嘅，咁我再嚟多一段。唔緊要，得㗎啦，而家都 OK嘅，冇問題。係啦，咁啊嗱，你見到啦，變頻機咧，佢嗰個佢有分呢個最高值啦，同埋最低值啦。你會見到係嗱，呢個係一部兩匹嚟嘅。咁如果佢係一個壓定值咧，大家會見到咧係一個5個 kW 啦，一個17嘅 BTU 啦。咁呢一個 standard 嚟嘅。呢個係一個，如果係一個定頻機咧，佢落得呢個數值嘅啫。咁但係變頻機唔係喎，大家呢度其實見到咧，佢係一個 kW 至到6個 kW 嘅，即係一個3400嘅 BTU 至到2萬個 BTU 啦。咁其實你會發現到咧，佢嗰個 BTU 咧，佢係可以做得大過2匹，甚至乎細過1匹、細過半匹都做到嘅。咁點解呢個就係佢變頻嗰個好處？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建議啲客人去揀翻變頻咧？就係因為你大家可以見到佢係行3400個 BTU，即係佢夠凍嘅時候，佢係可以做到咁微弱啊！而且大家碌低啲睇下嗰個電流啦，咁啊大家見到壓定值係1.38個 kW 啦，即係幾個 M 啦。咁但係你發現咧，佢最低值係0.19個 kW，即係講緊係200火左右。
咁你變咗你其實你用200火，你用一部2匹嘅冷氣機嘅時候係幾慳電？你睇下原本係1.38，你睇下大家都接近7倍啦，已經係真係可以慳到7倍嘅電喎。咁所以就係點解變頻，我哋會建議買翻啲大匹數，買翻啲足啲嘅。咁咪就係佢嗰個改變嗰個製冷量，佢可以做到係咁大，個浮動量咁大。係啦，我諗下先啦，想講啲咩咧？好，咁最大嘅優勢啦就係變頻機啦，佢唔係完全冇起動電流嘅，佢個起動電流咧係唔明顯嘅。咁同啲傳統機嘅嚟比較啦，因為正常咧有啲就我哋叫2至5倍嘅起動電流啦，有啲係4至7倍啦。咁我哋其實好多 case 咧就係遇到呢啲客人咧，佢係一個定頻機嚟嘅，佢講緊係80幾年代啦，變咗 Japan 㗎啦。咁嗰陣時嗰啲壓縮機佢嗰個 efficiency 就唔高嘅，咁變咗就係咧佢一開冷氣機嘅時候咧，佢個屋企嗰啲燈會閃一閃，就係因為點解會閃一閃？就係一個起動電流太勁，咁佢就會出現咗一個電壓降啦。咁所以就係嗰個但係點樣講好咧？諗先。係啦，佢出現一個電壓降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佢扯一扯呢個電咧，咁其實咧係嘥好多電嘅，咁會嘥好多電啦。咁變頻機咧，咁其實理論上咧係會比定頻機嗰個製冷量咧係會快啲嘅。咁啱啱我哋睇過啦，咁一個定頻機佢嗰個 standard 咧係啱啱係睇緊係一個10000尺嘅 BTU 啦。咁其實咧變頻機佢可以去做到20400，咁即係話佢嗰個匹數咧，其實佢行快車嘅時候，行 full load 嘅時候咧，咁佢係可以比一個正常嘅2匹嗰個 BTU 更加大，更加快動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唔存在好多人都話用咗個環保雪種，換咗一個變頻嘅機，冇咁凍喎。咁其實係咪因為呢個變頻機同埋嗰個環保雪種嘅因素令到部機冇咁凍咧？唔係，其實就理論上咧係會快凍啲嘅添。係啦，咁好多時咧唔夠凍咧，即係感覺上冇咁凍咧，係純粹安裝嘅問題嚟嘅啫。係啦。咁而變頻機啦，啱啱講過啦，佢嗰個慳電咧係慳電程度比較高啲啦，係高好多倍嘅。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多數建議啲客人咧都係裝翻變頻機嘅，因為佢嗰個慳電程度咧真係太大，係啦，根本上係慳嗰個電費咧係可以等於你買個部冷氣機嘅。咁當然好多人啦都會話我部冷氣機好快壞喎，變頻機。咁我一陣間都會講一講點解冇咁容易壞嘅。咁變頻可以恆溫啦，恆溫控濕啦，呢啲就都有㗎啦，基本嘢啦，呢個係啦，呢個可以都唔使講，飛咗去。好啦，咁變頻技術啦，咁簡單啲嚟講啦，咁變頻技術啦，咁簡單啲嚟講啦，其實即係只不過係改變嗰個壓縮機嗰個轉速啦，咁佢可以令到佢轉得快啲，轉得慢啲，即係好似個心跳咁樣啦，咁你要跑得快啲嘅時候，咁你個心咪跳得快啲咯，係啦。咁你瞓覺嘅時候，佢唔使跳得咁勁嘅時候，咪跳得慢啲。其實一樣道理嘅啫。咁佢只不過改變嗰個泵壓縮機嗰個速度，係啦。佢透過呢個改變佢個速度，去慢啲嘅時候就去改變佢嘅製冷量啦。咁我哋啱啱都見到啦，佢可以做到3400幾個 BTU 啦，即係其實係等於0.4匹，即係佢可以由2匹做到0.4匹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人都以為，我買2匹。我本身係匹半嚟嘅，我轉咗部2匹，咁我咪會嘥電啲食電啲咧？咁其實唔係嘅，真係唔係嘅。大家有晒數據睇㗎嘛？0.4匹3400幾個 BTU 點會可能係會嘥電咗啦？咁其實唔係嘅，係啦，好多客都唔係都誤會咗，諗住我買大啲匹數會嘥電啲，其實就真係唔係嘅。咁如果你個匹數買大咗咧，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佢根本都唔需要用100% 嗰個去 full load 去做，可能用70%功力或者80%功力，其實已經係夠晒㗎啦，已經係夠晒做㗎啦，已經係。咁你變咗呢個壓縮機咪長期，或者你嗰份嘢長期都用70%個功率已經係搞掂晒咯喎。咁佢個壽命咪可以長啲咯，會更加襟用啲咯。咁但係唔係喎，你可能買到啱啱好嘅，或者買細咗嘅，咁佢長期都需要 full load 嘅，甚至佢要突嘅。啱我哋都見到啦，佢係可以做得比一個 standard 更加大啊嘛。咁佢唔係喎，長期都行100甚至乎110咁嘅時候，咁你塊板啊，你嗰啲壓縮機啊，咁你嗰個損耗咪會大咗咯。咁所以就係我哋點解變頻機我哋會建議個匹數買翻大啲嘅，定頻機咧就可以買到啱啱好嘅，個原因就係咁樣噶啦。咁講到啱啱咁多變頻咁多好處啦，咁定頻係咪冇好處咧？都唔係嘅。
咁啊嗱，定頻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基本上係冇乜零件嘅，冇乜電子嘢嘅，咁佢唔存在話燒電子板呢啲嘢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一啲俗稱火柴盒啦，或者係一啲散熱啊、回風位唔夠嘅地方，散熱機啊，咁我哋都會建議啲客人裝翻啲定頻機嘅，因為佢咧變頻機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當佢嗰個回風溫度太高嘅時候，咁佢會令到嗰塊電子板個溫度上升啦。咁如果塊電子板個溫度上升嘅時候，咁佢咧佢會強制令到呢個壓縮機嗰個降頻，即係我哋俗稱叫降頻，佢會令到所有嘢咧都係會減慢、減低去降低佢功率。降低佢功率嘅意思就係話希望減低嗰個熱，令到塊板冇咁熱。如果唔係咧，太過熱嘅時候咧，佢塊板會燒板嘅。即係佢呢個其實係一個保護機制。係啦，佢係一個保護機制，一個冇錯啦。一個簡單嚟講，係啦，簡單啲嚟就係一個保護機制啦，係啦。咁啊，定頻機冇呢樣嘢，一隻牛啦，你開山就係咁簡單嘅啫。所以佢故障率好低嘅啦。呢個包括啦，呢個係我自己親身做嘅。直頭呢部冷氣機咧，佢係瞓低咗喺地下嘅，佢依然都係可以用緊嘅。我唔知佢點樣用，我仲見到個風扇轉緊嘅。我真係放大啲。係啦，可以，係啦，放大啲俾佢睇。係佢係冧咗瞓低咗。係啦，依家直頭成部機瞓低咗啦，已經係啦。我都 O 晒嘴㗎，佢都可以依然用緊風扇，用轉緊嘅，仲係大堂冷氣嚟嘅。咁我即係定頻機係可以係勁到咁樣咯。嗱，甚至乎呢啲咧，嗱個頂穿晒窿嘅，個底都係散晒咁滯，佢依然都係可以轉緊嘅，係啦，佢依然都係可以用到嘅。咁啊，係真係好勁嘅，我真係好佩服嘅，係啦。即係有啲可能換個電容又搞掂㗎喎。係啦，換個電容又撳得曬個電容，咁啊搞掂㗎咯喎。甚至乎呢啲其實根本都冇換過電容，都係可以頂到20年嘅喎，好勁啊！真係我唔知我仲有一個咧，就係佢直頭係散晒，個風扇都冇埋，佢依然都係可以行到嘅。我好鬼勁，真係係啦。咁同埋啦，佢其實最緊要就係佢維修真係好簡單啦。啱啱我哋講過咩電容嗰啲啦，咁其實好多電容都係有代用嘅。例如風扇啦、摩打其實好多都係有代用嘅。咁啊維修其實就好簡單嘅，包括代用板啦、出風機壞電子板，其實全部都有代用嘅。咁啊，因為佢嗰啲比較簡單啲啦，咁啊變咗佢嗰個有代用零件就維修就會方便啲咯，係啦。咁啊唔需要話咩咁執着咩原廠零件啊，真係冇乜原廠零件㗎啦，基本上都係啦。咁啊變頻都有好處啦，咁啱啱講過啦，咁你匹數揀得啱嘅時候咧，匹數揀得啱嘅時候咧，咁個電費就真係好慳電嘅，超過70%嘅電費都做到嘅，係啦，可以慳超過70%嘅電費啦。咁啊最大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做到恆溫。咁我哋啱啱最近都發現好多網友都有留言過，就係話咧，我部冷氣機凍得滯喎，窗口機嚟嘅，咁佢開得太大嘅時候，佢又凍得滯；開得太細嘅時候咧，佢又成日停機喎。咁呢個情況咧係比較棘手啲嘅。咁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建議咧，就係揀翻變頻嘅，因為變頻佢啱啱講過啦，佢嗰個壓縮機嘅轉速可以變到啦 ，BTU 可以變到啦，咁其實可以做到一個恆溫嗰個效果，就唔會令到你咧太過凍。亦都唔會令到你成日停機，佢 keep 住有少少冷氣咧，咁就會令到你個空間就會舒服啲嘅。咁同埋啦，如果你壓縮機你個匹數揀得啱啦，啱啱講過啦，你可能用70功力嘅時候，咁其實你嗰個壓縮機個聲咧，其實就真係好靜嘅，你基本上係靜到聽唔到嘅，係啦。好似我而家屋企嗰部，其實都基本上你開得啱嘅時候咧，個匹數揀得啱嘅時候咧，你開咗機，你根本上係你唔知道開咗冷氣機嘅，可以係可以靜到而家啲技術已經可以做到咁樣噶啦。咁所以就其實最緊要就係揀得啱，因為佢嗰個低頻呢度可以剪咗，呢度唔使講呢度。即係而家嗰啲咧，即係話啲冷氣機咧，其實都傾向即係個趨勢啊。未來嘅趨勢都係變頻㗎啦，係嘛？係啦，冇錯啦，因為變頻咧，我哋啱啱講過係慳電啦，因為其實慳電咧係一個噱頭啦，即係我哋叫噱頭啦，因為係環保啲啦，我哋簡單啲即係叫環保啲啦，係啦，因為地球資源有限啦，咁我哋嘅能源咧就我哋盡量要慳能源啦，咁所以就係大勢所趨，一定係會需要呢個變頻㗎啦，因為好多例如係一啲綠色環評嗰啲，全部都係要慳電嘅，咁全部都靠變頻㗎啦，係啦，咁啊大勢所趨㗎啦，因為你慳電變頻呢啲係大勢所趨，冇辦法㗎，包括雪櫃都係已經變頻啦，係啦，好多嘢都係變頻㗎啦，已經係啦。仲有一樣嘢就係咧，變頻機佢嗰個室外機咧，好多時都係會比較細部啲嘅，尤其是兩匹啦。咁好多時我哋會例如見到啲大匹數啲，例如4、5匹雙風扇，係啦，我哋好多時你會見到啲商用機係用雙風扇嘅。咁而家咧陸續咧好少會見到雙風扇㗎啦，係因為佢變頻機咧佢嗰個機身佢都做得細部好多嘅。咁講下窗口機啦，窗口機會唔會相對簡單啲咧？
即係揀嗰個匹數或者係效能。冇錯，都係要取決於你係定頻定係變頻啦。啱啱都講過啦，如果你係變頻，我哋推向即係我哋會建議你嗰個匹數係會揀大少少啦。咁而定頻咧就相反嘅，我哋會建議你揀到啱啱好，細少少都唔怕嘅，係啦，都唔怕嘅。咁啊，講一講個構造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大家見到啦，一個係一個散熱位啦、出風啦，一個係索風啦。咁好多時咧，啲客咧好興咧就係話我機頂度黐塊膠墊去靜少少啊。咁其實咧就係遮咗少少回風位嘅。甚至乎我哋啱啱講嘅啲火柴盒啦，咁其實火柴盒咧其實揼揼冚包實晒部機，咁其實根本上咧佢係冇乜回風位嘅。咁啊變咗就係我哋啱啱喺呢個熱開度散熱開吹啲熱風出嚟啦。咁其實如果你嗰個空間細嘅時候，你個回風位窄咗嘅時候，都容易吸翻啲熱氣落去嘅。咁你其實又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咁所以就係好多問題啦，即係你嗰啲定頻窗口機而家係定頻窗口機同而家其實都有啲變頻嘅窗口機㗎啦。係冇錯，咁啊個機身會長少少啦。咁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始終都係唔建議裝變頻嘅窗口機嘅。點解咧？因為始終個散熱效果，即係個本身嗰個機頭嗰個散熱咧，我覺得就做得真係冇咁好，冇分體做得咁好嘅。係啦。咁同埋咧，因為你其實窗口機嗱，大家都我哋而家碌去睇啦。其實你窗口機大家都見到啦，其實佢係得咁細部嘅啫。嗱，當然而家啲變頻機佢加長咗去擺塊電子板啦。咁其實咧佢嗰個空間咧，個散熱空間咧真係唔係話特別大嘅，係啦。咁啊始終都有一定嘅風險咧，就係好容易會出現成日都過熱啦。因為過熱佢就會降頻嘅。咁一降頻嘅時候，部機就會冇咁凍嘅。咁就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可能出現咯。咁啊，即係我多數都係睇情況啦，係啦，即係我陣間都會有啲相 show 翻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即係咩情況揀變頻啊，咩情況就最好唔好揀變頻啊，咁都會來同大家講下啦。咁啊定頻窗口機啦，咁其實我啱啱都講過啦，咁啊盡量就唔好買太過大嘅匹數，即係唔好買大啦。點解咧？如果你買大咗個匹數嘅時候咧，咁佢好快會凍，即係佢會好快已經夠凍啦。咁好快夠凍嘅時候咧，咁我哋會停下縮機喎。咁停下縮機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係處於一個出淨風嘅一個狀態嚟，即係又唔出冷氣嘅。嗰個定頻機佢一夠凍咧，佢其實就係已經係停機㗎嘛，個壓縮機。係啦，冇錯啦。咁大家即係淨係出風涼嘅啫。係啦，冇錯，即係佢簡單嚟講，佢變咗把風扇。係啦，好多時你會聽到突然間部冷氣機好靜嘅，咁就係佢停咗壓縮機啦。咁停咗壓縮機嘅時候咧，佢只係一個風扇咁嘅啫。所以你有時行埋去，咦，好似唔凍喎，冷氣機唔凍喎。咁個情況就係話，當你處於呢個情況嘅時候，其實佢根本都未出冷氣，咁你個溫度咧就會慢慢上翻嚟啦。咁你到翻咁上下嘅時候，咁佢又着翻喎。咁啱啱講過，佢起動嗰下，佢起停嗰下，因為佢嗰個起動電流啦，同埋佢挫嗰下，其實佢好扯電嘅。咁久而久之咧，如果你買大咗個匹數嘅時候，佢變咗佢出現起停呢個次數多咗嘅時候，咁你用電咧就真係會變大咗啦。咁所以好多時啲人可能老一輩佢都話聽嗰時聽部冷氣機買大啲匹數啦，跟住之後就變用電用多咗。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就係買大咗啦。咁如果你買細咗嘅時候咧，咁佢就少咗呢個開停呢個情況咧，咁佢就變咗佢長行㗎啦。咁長行咧就反而係好過你係咁停開係咁停係咁開嘅，就唔會話成日忽冷忽熱啦。因為覺得停咗就會冇冷氣嘅，係啦，咁就比較麻煩啲嘅。咁啱講過啦，如果你係一個火柴盒咁嘅情況啦，咁你定頻窗口機咧，咁你其實絕對有優勢嘅，係啦。當然你散熱唔足、散得唔好嘅時候咧，佢係會冇咁凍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冇一個變頻嘅板，咁佢首先第一樣我哋唔使驚佢會燒板啦，亦都唔需要驚佢會降頻啦。係佢只會因為散熱散得唔好就冇咁凍嘅啫。係啦，咁但係佢依然都可以運作到嘅，依然都可以用到嘅，就好似我哋啱啱見到成部機瞓咗喺地下度，風扇冇咗，佢依然都可以着到嘅。咁就係點解會咁咧？就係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嗱，火柴盒咧佢嗰個散熱唔好咧，咁我哋都係會建議啲客人揀翻一個定頻窗口機啦，因為佢本身嗰個構造比較簡單啲啦，冇變頻板，咁我哋唔使驚佢會燒電子板啦，咁亦都唔使驚佢太過熱就會令到佢出現降頻嘅一個情況嚟嘅，佢依然都可以 keep 住運作到嘅，係啦，唔會話high cut 呢個情況嘅。咁啊，有時如果你火柴盒咧變頻機咧，佢真係有機會可能會出現 high cut 呢個情況嘅。嗱，咁變頻窗口機咧，有一樣嘢一定要大家都要留意嘅，包括好多本身都用窗口機客，我遇到好多個啦已經係，咁佢不嬲都用一個定頻嘅窗口機嚟嘅，咁你咧多數咧個牆咧都有個開關掣啦，咁佢平時會攞嚟開閂冷氣機啦，咁去到變頻窗口機嘅時候，總之逢係變頻咧一定有遙控嘅，必定㗎啦。
你係一定要用遙控去開閂冷氣機嘅。咁好多客咧，佢哋係唔知道，甚至安裝嘅師傅們同佢講啦，咁就好似以前咁樣啊，只要用長柯開閂冷氣機啦。咁你部機咧3個月內就壞咗㗎啦。咁咧只要逢係變頻機咧，大家都記住一定係要用遙控器開閂機，就千祈唔可以用嗰啲開關燈曲去控制部冷氣機嘅。甚至乎你閂咗部冷氣機嘅時候，你都唔可以即刻閂個掣嘅，亦都係會壞嘅。係呢個係真實發生嘅事嚟嘅，所以大家千祈就唔好我諗住我閂咗嗰個掣我會慳電啲其實1年3火電嘅啫。咁大家就千祈唔好諗住我閂咗去安全啲，係唔會嘅，除非你部冷氣機會自己開着嘅啫。如果唔係都唔會存在啲咩危險嘥電呢咁嘅情況嘅。嗱，啱啱講過啦，咩情況會建議裝翻變頻嘅窗口機啦？嗱，好似以呢個為例，咁你會見到其實好開揚嘅，咁上面冇嘢阻啦，左右兩邊咧都係冇嘢擋住嘅。咁呢啲位置咧，其實咧佢散熱好咧，咁你呢啲位置裝翻呢個變頻窗口機咧，其實就 O K 嘅，就唔錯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盡量咧都避免呢個火柴盒嘅一個位咧，就去裝變頻機咯。好啦，咁而家講一講分體機啦。咁其實就分體機同窗口機最大一個優勢咧，就係分體機佢嗰排佢係就首先分開兩樣啦。咁而家講一講分體機同埋窗口機嗰個分別啦。咁分體機最大嘅優勢當然係分開咗兩部機啦。咁第二樣就係佢嗰個散熱嘅面積係大好多嘅。大家其實見到佢嗰排開咧係好大個嘅。咁當你排開散熱開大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嗰個做嗰個熱交換嗰個效能咧係會大好多嘅，相對比窗口機咧係大好多嘅。咁所以咧，就算大家都係定頻嘅情況下，分體機咧都係會比窗口機慳電好多嘅。咁個原因就係出在佢嗰個散熱佢做得好，個效能做得好。咁所以咧就係即使你用一個定頻嘅窗口機咧，定頻嘅分體機咧，佢都唔會話扯電扯得好勁嘅。咁家用機咧。通常咧都係冇水泵嘅，咁所以好多時咧啲客咧成日都話我條喉要走上天花，咁其實做唔到嘅，因為你部冷氣機本身係冇一個水泵去將啲水泵上去嘅，所以我哋全部都係要靠一個自然嘅斜水嚟嘅，咁所以咧好多客成日話我要啲喉走上天花咧，咁除非你要加水泵嘅啫，咁但係加水泵咧我哋全部一律都唔建議嘅，所以盡量做到自然斜水，我哋都係會建議做翻一個自然斜水咯。咁分體啦，咁最常見啦，我哋一個叫做窗口式分體啦，咁其實咧佢就係同個樣咧就同窗口機就差唔多咁滯㗎啦，基本上一樣咁樣嘅樣㗎啦。佢係俾啲裝唔到個位啦，一啲好細啊、好逼傑，甚至乎一啲火柴盒嘅位咧去裝嘅，係啦。呢啲機咧佢本身真係做到細部嘅，咁所以咧一啲特別細個窿，我哋例如係叫做一個窗口機 fit 位啦，佢個窿係基本上係除咗窗口機任何嘢都裝唔到嘅時候，咁我哋多數都會可能先會建議啲客人去裝翻呢啲窗口式分體啦，咁但係往往呢啲窗口式嘅分體咧，佢嗰個散熱效能都唔好啦，因為啱啱講過分體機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佢散熱嘅面積大。咁其實如果你將部機又做翻咁細嘅時候啦，咁其實個散熱面積都冇大咁滯㗎啦。咁所以佢嗰個能源效益、用電啊、散熱啊，咁其實就冇咁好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盡量都係盡量唔用即係盡量唔會選擇呢隻，唔會選擇呢隻㗎啦，因為佢散熱就冇咁好啦。用電量就比較多啲啦。啱啱講過啦。而家市面上大部分嘅分體其實都係變頻咁滯㗎啦。千祈唔好以為即係變頻機容易壞啲就真係會變頻窮啦。其實唔會嘅。咁好多時咧都係睇大家嗰個安裝嗰個地方嘅。如果你安裝位散熱散得唔好，安得好貼啊，機對機咁樣吹啊，後巷位啊、死位啊，咁你咧俾太陽曬到啊，咁你部機一太過熱嘅時候咧，咁你所有其實你係會降低你嘅性能嘅，因為啱啱講過，如果你部機越熱，佢有一個保護嘅，佢就會令到你個壓縮機咧就降頻，就令到自己本身就冇咁熱嘅，係啦，咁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咁而分體機咧，咁其實佢本身咧就比較少出現呢個漏水啊、滴水啊，即係同窗口機唔同，窗口機咧就經常好多都係1年啊、2年啊就話要滴水啊、要通水一次嘅。咁分體機咧基本上都冇呢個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如果話你好怕煩嘅，咁我哋多數都建議啲客裝翻分體嘅，因為分體機佢係一條水喉直接駁出街，咁真係比較少出現呢個漏水啊、滴水落街啊、俾人投訴呢個情況嘅。分體機唯一一樣唔好嘅咧，就係個安裝費太過貴啦。咁相信佢嗰個安裝費連埋機咧，可以等於你買2部窗口機連埋安裝咁滯㗎啦，已經係。咁所以就係話對於唔同嘅客人，
佢手頭上可能佢根本就個資金就唔係話咁鬆動啦，即係個手頭咁鬆動啦，咁佢可能咪變咗唔會話考慮分體機去到咁貴咯。咁你話窗口機係咪唔用得咧？窗口機都用得嘅，咁但係嗰個慳電程度會唔會令到你同埋分體機嗰個電費爭好遠咧？咁啊呢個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嚟㗎咯。咁分體機有一個最大嘅缺點就係佢安裝費太過貴啦。咁佢有幾貴咧？佢可以機連埋安裝，甚至乎可以貴過你裝兩部窗口機嘅，甚至乎有陣時安裝費咧係會貴過部機嘅。咁啊佢個最大缺點就係安裝費啦。咁所以就係話都係嗰句有好多市面上有好多嘢啦，你可以揀窗口機，亦都可以揀分體，最緊要睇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啦。你想要慳電啦，你想要舒服啲啦，定係你想要要啲咩？你又係自己揀嘅啫，呢啲嘢係啦，就最緊要揀一個自己啱嘅一個嘢咯。咁啊講一講最後一樣啦，咁我會講一講多聯機啦。咁因為而家新嗰啲居屋咧或者公屋咧，咁你都面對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哋得一個窗台，但係佢需要間房同埋廳。咁呢個時候咧佢哋會話啊，我裝多聯機即係一拖二啦，會唔會易壞啲啊？我裝一部機一壞就兩部一齊壞喎，咁我會唔會易壞啲啊？咁開頭我哋都以為係會易壞啲嘅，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咧，唔係易壞啲嘅，係差唔多嘅，同一拖一係差唔多嘅。咁啊講一講啦，嗱一拖二咪即係簡單啲嚟講啦，一個散熱器啦，咁啊拖兩部或以上嘅機啦。咁當然啦，你都可以拖一部啦，係啦，即係我哋冇人即係唔會阻止你，即係廠家都可以俾你咁做，你可以拖一部都得嘅，係啦。咁啊多數都拖一部或以上啦。咁啊我哋亦都唔 VRV 啊 VRF 啊都唔喺呢個都唔喺呢度嘅，係啦，因為咧多聯機我哋係獨立喉嘅，即係一部機用一條喉嘅。嗱咁啊 VRF 嗰啲咧 VRV 啊就一條喉再開叉嘅，呢啲即係我哋就唔喺呢度講啦。咁呢啲我想問一問咧，即係譬如佢嗱你一部機拖兩個風機啊嘛，係咪？係冇錯冇錯。咁我譬如我一部冷氣開，一部冷氣唔開，其實佢都係個 motor 都係冇錯啦，壓縮機都係用咁多電㗎喎，係嘛？咁錯啦，我而家會即將講㗎啦。係嗱咁啊，因為我哋除咗啱啱呢個問題啦，譬如我可能嗱，因為多數咧個壓縮機都係兩匹起嘅，兩匹啦，兩匹半三匹啦。多數兩匹係三匹嘅，兩匹半都比較少啲嘅。咁變咗就係話，如果我開一部冷氣機嘅時候，我開一部一匹嘅出風，咁我壓縮機咪係用緊兩匹嘅壓縮機電咯。咁我哋記得，我哋又碌一碌啱啱我哋嗰個變頻嗰個嘢啊。嗱，我哋睇一睇呢度。嗱，其實呢個 catalog 都係嘅，大家睇到嘅。嗱，咁啊，呢個以呢個為例，放大啲得唔得？最大啦，最大啦。我用隻手定住。嗱，其實大家都見到啦，其實佢個 minimum 佢最呢個5.2 kW 即係兩匹嚟啦。咁其實咧，你見到佢最細值咧係1.1 kW 嘅，即係佢意思又係比半匹細嘅。咁其實你話當你開一部機嘅時候，你會有咩情況出現咧？就係佢依然都係可以做到嘅，佢依然都可以做到嘅。咁啊，同埋有一個一拖二，我覺得一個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好多時咧佢哋兩部機未必同時間開嘅。咁當你兩部機未必同時間開嘅時候咧，譬如話 say 啦，我哋係一廳一房咁樣嚟計啦。咁我哋好多客人咧，佢可能個廳咧比較大少少嘅，咁佢可能會需要我匹半。咁我哋呢個時候我匹半拖部一匹，咦咁我加埋咪兩匹半咯。咁我咪要需要一個兩匹嘅壓縮機咯。我哋係可以用一部兩匹嘅壓縮機嘅。咁當然啦，你話兩部機同時間開嘅時候，咁我壓縮機當然係兩匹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唔係喎，我未必同時間開嘅時候，咁我廳開匹半嘅時候，咁佢可以做到匹半嘅咯喎。咁我哋咪可以滿足到一個壓縮機唔同嘅地方去做到呢個情況咯。嗱，咁我哋亦都放大呢度睇一睇啦。咁我哋以呢個另一個多聯機為例啦。咁啊，譬如呢部係一個呢個係一個兩匹啦，一拖三嘅兩匹啦。咁啊，其實個廠方其實都有晒設定啦。嗱，譬如係譬如一個一匹再拖一部匹半啦。咁其實你見到咧兩部機同時間開咧，佢做唔到嘅。佢係做唔到嘅。你見到佢係細咗嘅。呢個4/3，唔好意思，係啦，呢度啦。係啦，你見到係細咗嘅匹數，細咗嘅，係啦，咁變咗就係話，你兩部機同時間開當然係細咗啦，咁但係當你開一部機嘅時候，咁你係可以滿足到呢個要求。嗱，我哋再睇多次啦，係啦，呢度嚟講，咁佢最細佢 minimum 係1個 kW 啊嘛，咁譬如話我淨係開房嘅時候，我又唔會太過凍，但我兩部機同時間開嘅時候，我依然都有冷氣。如果我淨係開廳嘅時候，
我亦都會夠凍。咁所以多聯機佢嗰個佢最大嘅好處、最大嘅優勢就係佢可以好靈活令到你嗰個空間去供冷係啦。咁變咗就唔會話因為好多客咧佢哋都係太過驚啊，即係好驚兩部機一齊壞咧，咁佢就會裝例如係一部分體一部窗口機啦，例如一台，即係我哋好俗稱我哋叫一台兩機啦，例如係兩部分體打橫裝啦，上下打一搭裝啦，一部分體一部窗口機啦，咁其實我哋都要話聲俾大家知啦，即係如果你打直裝嘅時候，咁你好容易咧就會超出一個嗰個防儲啊或者佢一個要求嘅，因為如果你部機塞得太出咧，咁佢係會叫你拆翻出嚟嘅，係呢個真實嘅，係啦。同埋如果你譬如以公屋為例啦，其實就唔俾上下打搭裝嘅。咁其實好多規矩嘅，即係唔係話你想點裝就點裝，唔係你個台你想點擺點擺，唔係嘅，係啦，全部都係有晒規有規有矩。即係呢啲機一拖幾嗰啲就係 fit 晒而家啲居屋啊。冇錯啦，其實就好大好多時都係夠晒應付嘅。基本上，譬如話點解會同大家不斷同大家強調係裝部兩匹嘅壓縮機，就係因為佢哋嗰個高度係550高。咁550高嘅意思即係佢係等於一部一匹機嘅 size 嚟嘅，因為550一匹半兩匹都基本上都係呢個 size 嚟嘅。咁佢好多位咧個窗台都裝到嘅，基本上都90%都裝到咁滯㗎啦，係啦，所以大家就唔使話咁擔心話我一拖二喎大機喎係咪裝唔到？其實唔係嘅，佢兩匹機佢個本身550咧係好大，譬如呢度啦，大家見到550高啦，但係你去到呢部兩匹半，同三匹一樣咁大喎，781其實就好大部嘅，咁你好多位真係裝唔到嘅。咁同埋咧，你去到匹數越大嘅時候咧，譬如大家都見到啦，佢最低值係2.6啦。咁點解去到一拖三、一拖四嘅時候，我哋就唔建議去拖幾間房咧？有一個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大家會見到個 minimum 係2.6啦。消費冇錯啦，最低消費2點幾。冇錯啦。咁如果你嗰個空間你根本上，譬如我當你 say 你係真係啱啱好需要2.6個 kW 嘅。咁你咪做唔到變頻咯，因為你已經低到冇得再低啦。咁你咪變咗呢個唔好意思，呢個係暖氣嚟㗎，但係都係咁啦，照講啦，都係啦，係啦，上面係2.9先啱係啦。咁嗱，因為我哋始終都有個最低消費啊。咁點解我哋有陣時咧，我哋唔建議啲客人佢可能係一拖三去一部壓縮機拖3間房咧，就係佢有個最低消費嘅。大家見到其實佢最低消費係2.9嘅，咁即係話。如果譬如你一間好細嘅房，譬如我當你50尺嘅，咁你咪會凍死咯，你咪即係佢一開都係俾咁多個 kW 俾你。冇錯啦，佢最低已經係2.9，已經係冇得再低啦。咁你咪做唔到變頻嗰個效果咯。係啦，咁所以就係如果你話多過一拖二，要去到一拖三、一拖四咧，盡量就要去分配啦。當然啦，如果你話譬如你係兩部都係裝一個廳度嘅，呢個就另計啦。但係如果你話我而家譬如呢部係一部68，即係一部兩匹半，或當係3匹啦，71 3匹啦，68都當係3匹啦，當係3匹先啦。咁佢拖3間房嘅時候，咁佢咪會凍，有一間房咪會凍死咯，係啦。除非你3部機同時間開嘅啫。咁亦都好多時咧，就係我哋講緊 VRV 點解而家獨立屋佢有時開唔着啲機咧，就係因為佢都係有個最低值。佢好似係唔知有啲要4成嘅，咁所以就係話，如果你啲機開得唔夠多嘅時候，匹數開得唔夠多嘅時候咧，佢根本唔會出冷氣嘅，係啦，就係咁嘅原因。咁所以多聯機咧都係要去分配，即係要揾翻師傅上嚟睇一睇啊，去考慮翻嘅。咁所以如果你屋企係一個窗台嘅，你可以考慮一拖二嘅，係啦，一拖二，因為佢嗰個散熱位咧，佢唔會好似兩部機咁。如果你係你個窗台。如果得一個窗台，你都咁嘅情況咧，其實我哋都會建議你裝翻一拖二嘅。咁點解咧？我哋啱啱講過一台兩機啦，我哋可能會需要將兩部機打直嚟裝啦。咁行係冇保養嘅，係好多時都係唔會有保養嘅。咁你變咗就係話，第一你個散熱空間本身已經係得翻好細嘅。第二你又會冇保養喎。第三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你左右兩邊吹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幅牆喺度嘅。咁你嗰幅牆咧就會擋住啲熱風嘅，令到啲熱風打翻轉頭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一個問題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裝一部一拖二嘅時候咧，咁佢係一個 fit 位啦。首先第二樣佢係可以成部機擺到落去啦。咁佢係可以散到熱，係冇任何影響嘅，而且係有保養嘅。咁所以喺一個考慮上去選擇嘅時候咧，佢係有優勢好多嘅。唯一缺點就係部機會貴好多，係啦，佢會貴過兩部機嘅。仲有冇啲咩要補充？冇乜太。我見到都好詳細。咁另外咧，如果啲網友，你呢份嘢你其實可唔可以share 俾啲網友嘅？當然冇問題啦。嗱，我哋稍後我哋會有條 link upload 條 link 啦，咁我哋就會有個 group 啦。咁啊，大家可以 Facebook
Facebook 唔係 Facebook， WhatsApp 應該係 WhatsApp group 啊。我哋 WhatsApp 係咪？即係話我哋會叫大家入嚟啊，係咪啊？係啊，咁我哋會有條 link，有個 WhatsApp group 啦。咁即係有興趣想知道呢方面嘅資料嘅，咁可以入嚟我哋嗰個 WhatsApp group，咁到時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一啲啊，或者如果有問題，有啲關於冷氣嘅問題都可以入嚟問下你㗎，係嘛？冇錯，我得閒可我都會能得應大家嘅。閒夜晚係啦會覆咯。係啦，如果我有時間我都會覆大家，所以冇問題嘅，大家歡迎入嚟啦。即係你有咩問題你咪講低咯，咁我有時間我都會回覆大家嘅。即係其實都係想大家分享下一啲冷氣嘅常識啦。咁另外亦都可以話同啲師傅可以交流下嘅。係啦，冇錯啦。咁即係係咯。係啦，最緊要係交流，即係大家傾下偈咯。即係我哋大家係冇惡意嘅，咁即係有啲師傅冇所謂嘅，即係傾偈。我都覺得傾偈，即係我冇可能全部嘢識晒㗎嘛。咁所以有啲師傅可能有啲經驗啊，可以大家交流下嘅，即係傾下偈，交換大家嘅意見咯。咁大家先可以一齊進步㗎嘛。咁啊可以睇得多啲咯，係咯。即係我都希望大家係歡迎加入啦，大家踴躍啲啦，咁啊可以傾下偈咯。大家咁呢度啊差唔多啦喎，係嘛？係咯。咁啊條 link 就會喺下邊，咁啊大家就記得入嚟啦，大家傾下偈啦。拜拜。拜拜。